嗨，大家好，你好，Hello，我叫瑤瑤老師喎，你好啊，大家。我係一位新手嘅教師，咁就教咗小朋友學琴，就係得一年嘅時間，一年多啦。咁就呢一年裏面咧都好開心，因為啲小朋友都好可愛。咁就我哋學琴。咁有小朋友都有廿幾個啦，當中裏邊有幾個咧都喺呢段時間裏邊又出去參加比賽，都得到唔錯嘅成績。咁就我有4位小朋友出去比賽，咁有2位咧得到獎喎。咁而2位裏邊咧，一個就係季軍，咁一個就係亞軍，即係一個杯一個獎牌啦。咁咧就好開心啦！開心嘅就係唔係一啲得到啲乜嘢翻嚟喎，係去肯嘗試行出去表演啦。呢一啲係好好嘅，得到好多嘅知道原來上台係點樣啦，同埋係亦都知道自己程度去到邊度啦。咁就都係一個學習嘅，係啊，係啊。咁所以咧，我就覺得喺呢啲時間裏面好開心啦。咁雖然我啲學生係由初級至到係2級，而啲歲數都係3歲至到7歲至8歲。咁呢一啲咧，雖然係點解年紀少咧？因為我都係啱啱先出嚟教小朋友啦。咁我後邊係需要累積啲經驗，同埋我都係要學習，不斷去做得好啲，先可以同佢哋一齊升級。點樣可以令到小朋友可以有越嚟越有進步啦？而當中我都要有進步，咁所以希望同時間大家一齊會升級，係啦。希望都教到睇住佢哋升級，而我自己都升級。咁呢一啲係我最想要嘅嘢。咁你問我，如果教小朋友有啲乜嘢最大嘅問題？我覺得小朋友係冇問題嘅。你只要睇住係佢係一個咩性格而去教嘅。咁小朋友如果你話好乖嘅，好文靜嘅，咁其實咧我哋相處耐咗咧，咁佢就會同佢一齊建立到個關係咧，咁就會好開心咁樣繼續學琴，咁就會講出佢難關喺邊度啦，而佢想點啦，佢中意點啦。中意彈咩歌啦？有啲唔中意又唔想彈，咁亦都可以喎，唔一定要話彈嗰首歌㗎。因為我哋可以去揀篩選所有歌，因為每首歌都可以學到嘢。咁呢啲我覺得係好嘅，係啊。只要講出，我哋都可以幫到嘅。希望係咁。好啦，咁至於你話咁細個小朋友3歲有啲咩可以學到？其實3歲咧都可以係時候俾佢接觸下個琴，邊係低音嗰邊，邊係高音嗰邊，而邊度係 middle C， 而邊一度係可以彈出好快咁樣揾到啲音喺邊度。咁我覺得呢一啲咧都係可以同佢分享下嘅。咁你問點樣玩去開心？咁其實你只要係咁撳，咁俾佢撳下，或者係亂咁撳都可以好開心㗎喎。因為開頭根本就唔需要話要佢點樣，其實唔使嘅。你預咗頭嗰個時間，譬如頭嗰半年啦，頭嗰1年啊，咁佢係培養佢個興趣，等佢認識多啲鋼琴係咩嚟嘅，同埋音樂係點嘅。咁然之後我哋好開心咁樣去玩。咁當然啦，我哋都要俾少少，就係話第一堂，如果你問我會學啲乜嘢，我就會教佢聽嘢。最簡單嘅就係爸爸媽媽 I love you 呢一啲咧，而家係好開心㗎喎。當佢第一堂嘅時候學咗呢一啲，到第2堂嘅時候，佢會翻嚟話俾我知爸爸媽媽 I love you。我講完佢就會識得揾得翻出嚟㗎喎。咁呢一啲咧都係我好想要嘅嘢喎。咁你問其他小朋友佢哋有冇啲咩特別嘅嘢？咁其實我又覺得小朋友如果佢冇練琴之下，咁你上堂我會唔會好介意？其實喺我心裏面我又覺得唔係幾開心嘅。咁但係佢又彈到喎。
但係佢又彈到咧，跟住然之後咧又點解會咁鬼叻嘅咧？我又覺得 OK 喎，咁我又會冇嘢喎。咁因為我亦都明白小朋友去返學咧，佢都會有考試啊、測驗啊、默書嗰啲，咁所以呢啲我會理解嘅。咁但係如果只要你彈得到，或者你 warm up 之後你彈得返咧，咁都冇問題嘅，係唔會冇嘢學得到㗎嘛，一定有嘢學到嘅。咁睇下你嗰堂裡面係咯學緊啲乜嘢嘅啫。咁所以有時玩咧都未必係學唔到嘢嘅。我玩我都會教到嘢入俾小朋友嘅。而認真嘅時候，都會盡量地唔好咁嚇親佢哋啦。咁我有要求係正常嘅，如果冇要求就唔做得好啦，係咪？咁所以好希望大家都去抱住一個心態，就係開心學習。我都係㗎，我都要開心學習。咁所以我都會努力加油，同啲小朋友一齊努力向上，一齊咧會睇住佢哋升級，帶住佢哋。咁所以好希望大家都努力同我一齊去加油。咁好啦，今日講到呢度先，拜拜。